高粱白煲啊，用薏米同赤小豆嚟煲湯，你都唔識得炒佢，點見到個皮抽到啲汁啊？絲瓜、冬瓜、哈密瓜，唔識飲湯啊正傻瓜。嗱，春天煲湯咧一定係佛手瓜喎，唔寒又唔燥。我哋嚿豬潤啊好中意噶，特別你外母啊呢輪睇起身咧黃琴琴，係咪晚晚去砌長城啊？係啊，仲要掹掹爭爭成日罰死嘅。嗱，你唔好喺度揼波鐘啊，幫我執幾樣材料先。薏米、赤小豆、瑤柱、椰棗、紅蘿蔔，我已經嗌埋魚佬啊，留到嚿靚豬展俾我噶啦。你去樓下摘2隻佛手瓜。又要我偷黃伯啲瓜，其他瓜得唔得啊？苦瓜、冬瓜好寒嘅，佛手瓜先啱春天噶。媽，搞掂啦！哇，你做咩又俾呢啲大薏米我啫？煲湯啊，要攞啲專業嘅薏米。唉，咪都係薏米一樣啫。一你個頭啊！大粒呢種啊係越南貨，只能夠當粗糧食。你想搞掂啲濕水啊，幫唔到手噶。嗱，呢種福建產嘅金沙薏米同埋寧化薏米啊，先係專業用噶。佢哋屬於咧優質嘅碳水，仲有豐富嘅膳食纖維。我哋中間嘅運作啊，好需要噶。嗱，呢種大薏米咧食起身有結味嘅，呢隻寧化薏米咧煲出嚟啊又香又甜，好綿噶。以前唔中意食薏米嗰啲咧，真係要試下啦。啲廣東濕啊，至怕佢好似啲碎石米咁吓，顏色咧一定係奶白色或者米白色嘅。如果太白啊，好似埲牆嗰啲咧，你係要小心係咪啲科技整過噶？嗱，屋企有啲老人家同埋細蚊仔嘅咧，我哋最好提前炒佢，冇咁寒啦，仲更加健個皮皮嘅喎。點樣炒都有講究噶吓，要分前後左右，炒到佢變色啦，仲有少少香味嘅，我哋就倒埋一隻小豆落去，哇，好似爆谷咁香啊！如果你一齊炒啊，嗰啲赤小豆燶咗啲薏米都未掂啊！嗱，一次過咧炒多啲，用個罐入起佢吓，成個春夏天都用得上噶。嗱，水滾啦，我哋將啲豬展擺落去，新鮮嘅豬展咧係唔使飛水噶噃。炒個赤小豆同埋薏米，去咗核嘅椰棗，有瑤柱咧，我哋擺多幾粒瑤柱落去。如果冇嘅咧，蠔絲啊、墨魚都得噶。我哋先煲佢半個鐘，趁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處理下啲佛手瓜，先將個頭咧切少少出嚟。好似我哋平時食青瓜咁樣吓，要磨下啲蕊噶噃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咧就唔會澀噶啦。同紅蘿蔔一齊咧，將佢切成滾刀塊。嗱，半個鐘到啦，我哋將切好嘅佛手瓜同埋紅蘿蔔擺埋落去，煲多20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湯就煲好啦，哇，聞落去啊，香到乜嘢咁？你睇下寧化嘅糯薏米煲完之後真係粉粉糯糯噶，嗰個佛手瓜好似我咁樣處理完啦，一啲結味都冇噶。唔好講咁多啊，整翻碗先。尤其係嗰啲廣東濕經常揾你嘅嗰嚿豬肉咧，又成日都想發蚊疹喎。嗱，呢個視頻你真係要認真收藏啦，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